廣州粵語嘅式微，首先係在於廣州市政府並唔在乎粵語嘅保留同埋傳承。呢個同非本地籍領導層喺制定城市發展規劃嘅時候，更側重於經濟增長、招商引資等硬性指標有關。粵語保育、本土文化嘅推廣，例如係資助粵劇、粵語教育教材開發等等嘅公共財政資源同埋行政支持相對缺乏。對於非本地領導嚟講，語言只不過係一種溝通工具，而唔係文化核心。佢哋缺乏對粵語嘅情懷，更傾向於推廣普通話，以確保行政效率同埋跨地域嘅合作。喺行政機關、公共服務窗口，普通話成為咗絕對主導嘅工作語言，無形中令粵語嘅使用空間越嚟越窄。其次，大量外來人口嘅湧入，城市嘅主要公共語言環境會迅速向普通話傾斜。本地人喺公共場合又或者係同官方機構打交道嘅時候，會傾向於使用普通話，以避免不必要嘅溝通障礙。以上兩種情況聽起身好似唔係咁舒服，但確實係客觀事實，冇歧視，冇排斥，只有陳述。第三，地方語言喺媒體上嘅失聲同埋教育領域嘅缺席，極大程度咁削弱咗粵語嘅公共曝光率同埋年輕一代嘅母語環境，令粵語逐漸退化為僅限於家庭嘅日用對話。而且好遺憾咁講句，甚至乎連廣州本土家庭亦都不乏只用普通話交流嘅廣州家庭。普通話成為咗中小學課堂唯一嘅教學語言。學校喺日常交流中亦都傾向鼓勵學生使用普通話，而唔係自己選擇自己熟悉嘅語言。新一代缺乏喺正式學術環境中使用粵語嘅機會，難以掌握嚴謹嘅粵語表達同埋書面語，例如係粵語嘅發音、粵語嘅兒歌、粵語嘅歇後語等等。最後，由於媒體平台嘅限制，以粵語為載體嘅影視、音樂、戲劇等本土文化產品嘅創作、傳播同埋影響力亦都不斷下降。當文化載體唔再使用粵語，年輕人對粵語所承載嘅文化身份認同就會自然減弱。